好啦，有聲啦應該，咁啊等一等先啦，好冇？咁啊等多一陣間少少時間啦，個市都波動啦而家，OK，嗱應該有聲嘅，你哋去聽下有冇聲就出聲啦嚇，冇聲就出聲啦，應該就有聲嘅而家。好啦，其他唔係戰鬥員嘅，即係如果唔係我哋密室戰鬥員嘅，我亦都歡迎大家嚇。今日我哋係純粹係一個大家去研究下，大家去睇下個市況，用一個圖表去分析啦嚇。因為其實你問我其他嘢都冇用嘅，因為我淨係識睇圖嘅啫，乜都唔識，我淨係識睇呢個水晶球嘅。OK，咁啊等等下。因為咧，我哋有戰鬥員咧，就仲未入唔到，睇唔到，咁啊麻煩其他喺我哋自己個 WeChat 嗰度去幫下佢手啦，嚇，咁啊入專業啦，專業就唔使批噶啦，唔使批准噶，OK，專業就唔使批准嘅，咁我哋有啲人數揾下幫手啦，喺我哋自己個 WeChat 群組嚇，你教下我哋有啲新同學、新戰鬥員，仲未知道應該係點樣做嘅。OK，教一教先，教一教我哋等多2分鐘開始，好冇？咁啊，我哋就比較容易去清楚啦。應該今日就冇乜咩大問題嘅，好冇？你幫手下。想講乜嘢先呢？個市好鬼喐啊！次次做節目都係咁啊，好鬼喐。想講啲咩先呢？嗱，美股啊跌咗落嚟㗎，你見到個美股而家啊跌咗落嚟。咁啊，喂，揾人幫手唔該，密室戰鬥員群組教下我哋個其中一個學生。OK，我唔得閒啊，我唔得閒喺度做緊咁樣去照顧佢。OK，幫手唔該。咁啊，1分鐘之後我哋開始。咁啊，講咩好呢？講嗰啲金先啦，一陣間好冇？講一啲金。咁啊，會大家方便啲嘅。啊，仲未有人幫手，有冇搞錯啊？啊，你哋唔該你啊。OK，嗱，幫下手啦，你幫佢啦，我就唔知點樣幫佢啊嚇。OK，咁我哋開始啦。嗱，你哋去幫下手啦。嗱，大家戰鬥員嚇，幫下喺我哋 WeChat 嗰度，你自己入去 WeChat 群組嗰度見到有人嗌救命啊，嗌緊救命啊，麻煩你幫下佢啦。OK，唔該晒嚇。嗱，咁我哋開始啦，先講咗啲金先啦嚇。我哋從金嗰度開始啦，都係由啲商品嗰度開始啦。咁啊，轉幅圖俾大家睇，好冇？我唔理啦，人數唔夠我都唔理㗎啦。我哋轉幅圖去俾大家睇。嗱，而家睇到個金咧，其實個金咧一路以嚟咧，其實小心啲一樣嘢咧，就係話我哋見到個黃金咧，其實咧嗱，有啲人就會當呢個係頭肩頂嚟嘅。咁但係我有保留啦，因為其實通常咧頭肩頂咧，如果喺個頂上面咧，喺個頂上面做咧會比較靚啲嘅。咁但係佢而家貼入一個比較中間嘅位置啦，我就會覺得呢個係一個支持而破咗個支持位嚇，我只可以咁樣去解釋，呢個係一個支持破咗一個支持位，因為就算我哋見到個黃金咧，整體上啊，我哋再睇遠啲，整體上咧，其實咧，如果我哋放大啲咧，用到佢個周線圖嚟講咧，其實佢係屈緊落嚟嘅，已經係其實唔好聽啲咁講，已經係1、2，你做咗依個錘頭3、4，其實已經係由
1296蚊已經輾轉行咗落嚟㗎啦。你睇下2017年6月5號嗰個星期做1296最高，跟住佢就翻咗落嚟。你見到個黃金係直情係穿埋條線嘅。咁但係而家有個好處嘅，嗱，平均線就係咁啦。平均線係令到我哋會睇到一啲叫做支持。咁但係點樣用呢？上堂會教，有上過堂會好清楚究竟平均線係啲咩嘅嚇。唔係一條平均線就代表一定可以支持嘅，唔係嘅。咁但係 so far 去到而家呢一刻，我哋見到佢喺1218蚊，就係個 moving average 嘅100 week 嚟嘅。咁你而家頂住咗，咁但係你話呢個係頭肩底，我有保留，頭肩頂我有保留啦。咁但係如果撇除所有嘢，你話呢個係雙頂，呢個係雙頂，咁啊唔同喎，咁啊有權係雙頂喎，因為喺17年4月17號咧最高做1295.92，跟住喺17年6月5號咧最高咧佢就做到96，做咗兩個頂而翻轉頭嘅，係非常之靚嘅，同我要求嘅雙頂咧，亦都係做得好好嘅。所以變咗咧，而家隻黃金雖然你見到佢唔係好喐，雖然你見到佢唔係好喐，咁但係我哋會相信呢個黃金，如果下個星期都仍然都係跌嘅，除非有咩可能下星期唔係跌呢？除非今個禮拜一次過將今個禮拜完全扭轉，變翻做一支陽燭，做翻1241.82樓上，咁就得啦。但係睇唔出咯，喺而家睇唔出。我哋睇圖呢，即係大家去學習，我只不過係真係即係願意去分享俾大家，因為有啲地方呢，我哋上堂呢。上堂去學嘅，有啲比較深奧啲、細心啲嘅嘢上堂去學嘅。咁當然啦，呢個關乎我嘅利益啦。咁但係冇上堂嘅，我哋都願意去大家去分享下上堂嘅嘢，分享下喺圖表裡面嘅學問。唔緊要嘅，你任何人都可以即管去問，我亦都願意去答大家嘅。OK， 我答到我一定答你哋嘅，明唔明白？嗱，而家幅圖咧，而家代表咗啲咩咧？其實個勢都仍然向下嘅，只不過佢今日咧，佢琴日做咗一支叫做，佢又唔可以叫穿頭駁腳喎，因為穿頭駁腳佢應該係升嘅喎，我哋又唔會判斷係升頭駁腳，佢其實係有啲其實而家個市咧叫做喺低位徘徊，我哋就會咁形容低位徘徊，佢只不過喺呢度窄幅咁上落啫，暫時我哋會見到係咁樣嘅。暫時都仍然都係喺窄幅上落，咁最理想我哋一定係等翻去到呢啲咁嘅水平，32蚊啊，甚至乎嗱，因為一路咁高上嚟㗎，33蚊，可能聽日就已經係33.8咁樣，最理想係掂咗條藍色線，然後再轉落，嗰下就可以沽啦，咁但係如果而家計呢，今日禮拜四呢，我預計唔會喺今日出現嘅。唔會喺今個星期出現嘅，我相信個黃金唔會喺今個星期然後行去嘅，我絕對唔會相信嘅。咁但係而家個勢咧，佢只不過喺個低位反覆，所以咧我哋係唔 long 得嘅，個黃金係唔 long 得㗎，除非佢出現咗一啲叫做比較明顯嘅升勢，然後上翻條藍色線，再做一個。再開始扭上咁就得啦，咁個市就會有機會向上。否則嘅話咧，我認為隻黃金仍然都會偏淡㗎，整體上係偏淡。好啦，講到最差嘅情況，見唔見到條粉紅色線啊？見唔見到？我哋用周線，呢條粉紅色線咧，唔係冇可能出現㗎。呢條粉紅色線咧係由2008年開始引申過嚟，唔係冇可能㗎。咁但係呢個係支持咯，咁但係當然啦，一步一步行啦。我哋會見到除咗呢個支持之外，啱啱即係就咁可以望一望嘅，我哋都可以見到佢會有機會去到唔使去到咁深，會去到1160幾蚊都會有支持嘅。咁而家就一級級落緊㗎啦，因為佢真係穿咗位啊。而家暫時嚟講咧，佢會有機會喺上一次個底咧1214，然後頂住咗，跟住咧佢嗱有啲人咧普通啲去睇圖咧，佢就會喺每一個位嘅horizontal拉條線出嚟，嗰度一拉條horizontal，成為一個支持，啱冇錯可以成為支持，但係唔代表係升，你明唔明啊？唔代表係升，佢可以做到支持之後佢可以繼續落㗎，即係例如個港股我哋都會睇㗎，去到而家呢個水平。
可能係而家係一個支持，因為好明顯做咗出嚟。咁但係佢唔代表你會升啊，唔代表你會升，佢只不過係一個支持嚟嘅啫。OK， 嗱咁未來隻金都會係咁樣嘅，一級級落啦，一級級落啦。咁嗱，另外咧，我哋去睇下隻銀啦。我哋見到隻銀咧進一步向下嘅，你見一級級向下嘅銀就比較單純啲。嗱，你睇過往咧，以往由2017年4月呢段時間，佢總共行咗幾多棍啊？你睇下佢一路都成個走勢就係咁噶啦，銀就係咁啦。只要佢一行嘅咧，佢就會沿住條路咧就會慢慢日日都紅色，即係我哋叫日日都陰燭嚟嘅，日日都陰燭。咁你而家都係喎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已經行咗6日陰燭啦，佢仲要破埋位。佢仲要破埋位，破咗一啲支持位，佢破咗再繼續去，佢上都上唔到。咁好啦，隻銀我哋而家嚟緊會點做咧？我哋會見到啲咩咧？咁而家目前咧，嗱一樣啦，你喺隻銀上面咧，我亦都係其實好耐之前破咗一啲線啊，掛翻。嗱反而咧隻銀咧，如果下一步你會見到咧喺15個6毫3咧，一定會有支持。一定會有支持，到咗呢個支持之後咧，佢係慢慢會壓嘅。咁強力嘅位一定係14個8啦，唔使睇，因為幅圖就係咁啊。咁但係大家好清楚嘅，我哋唔去做一啲 against market 嘅嘢就得啦。即係佢跌緊落嚟，我哋唔好走去 long，唔好貪得意走去 long，咁你已經非常之成功㗎啦。OK， 咁最低限度你避免咗就係話，即係你去估個市究竟會上去啊，定係個市會係點樣？唔使估嘅。總之我唔 long 就得㗎啦 ，OK， 我唔 long 唔會輸嘅，我唔 long 我都仲有好多機會嘅，明唔明白？嗱，商品方面咧，仲有睇埋隻油啊，嗱，因為其實大家都去關心啲隻油，咁咧隻油咧，我哋會見到咧喺呢條藍色線，大家都見到啦，喺呢條藍色線上面咧，喺我上次咧就係問，因為有學生都問我哋隻油會點睇啊，咁樣問我隻油會點睇咧，咁咧我見到喺11月14號，喺11月14號咧，我就跌咗。阿 May 姐你嚟咗啊？嗱，我今日答你股票問題啊，你中意嘅話你咪問啦嚇，我答你一陣間，我幫你睇下啲股票。不過咧你就唔好講一啲股仔喎，我唔識睇股仔喎。OK， 嗱講埋隻油先啊。嗱隻油咧，我哋喺16年11月14號咧，曾經做咗呢隻腳出嚟，咁變咗最簡單咧，因為圖表上面咧有啲比較簡單嘅，即係唔係太深入去睇咧，都會去揾到呢啲線嘅。咁呢啲其實純粹一條 horizontal 線嘅，你會知道咧喺呢個水平會有支持啊，咁巧今次亦都係喺呢度有支持，然後做咗一個即係強力嘅反彈啊。不論佢點樣都好，你見到係反彈就反彈，咁但係跟住佢就即刻做咗一棍落嚟啦，然後而家就爬翻上去。嗱，整體上咧個油咧，我會覺得係即係反覆嘅，暫時仍然都係反覆嘅。咁啊睇下會係即係嚟緊會唔會夠力度，然後再上翻去。上翻去嘅話咧會比較理想啲。其實上一棍係行得好嘅，上一棍係行得好嘅。OK， 上一個係仲有一隻我值得講嘅，因為其實啲學生都問過我，戰鬥員都問過我，就係 SB 啊 ，SB 啊，佢叫我去分析啊，咁跟住我就大家有興趣嘅話去睇下，因為其實今日都講咗一次，同大家即係喺戰鬥員嗰度都講咗一次嘅 SB， 咁咧其實係糖嚟嘅。其實係糖嚟嘅，其實咧隻糖咧，你會見到咧我哋去睇圖咧，去揾啊，有啲咩機會咧？其實咧喺隻糖上面咧，喺呢個圈見唔見到呢兩支棍？喺呢兩支棍裏面咧，代表咗啲咩？呢個係周線圖嚟嘅，記住，一支棍裏面有5支棍㗎，明唔明啊？一支棍有5支棍，大家明白吧？周線裏面有4日㗎，行5日 trade day，佢上個禮拜係扭咗㗎，佢上個禮拜係穿頭破腳，呢啲就係穿頭破腳啦。穿頭破腳嚟㗎，低過佢嘅低，高過佢嘅高，收高過佢直情上邊。咁所以咧，未來咧隻糖咧係有機會向上嘅，我哋會見到有機會向上。咁呢個係向上咧定係反彈咧？我哋就會咁睇，佢係有機會反彈，佢係有機會反彈的，而且確有機會反彈。咁但係係咪呢個位入市嘅啫？個問題係咪呢個位入市？你可以咧去到呢啲咁嘅水平咧，嘗試去兜嘅。即係喺個低位嘗試咧，即係如果大家有做期貨糖嘅話，你可以嘗試去兜嘅，因為其實呢支棍代表咗啲咩咧？你會有個止蝕喺12個5毫3，知道唔穿得咯。
你會知道12個5毫3唔係咁容易穿咯，所以變咗你應該係可以揾個低位去嘗試去做堂嘅，即係期堂嘅 long 盤好倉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嗱抄低咗啦，May姐70027，我抄低咗啦。OK， 嗱未講股票住，我講埋外匯先，跟住同大家去講外匯，因為咧其實咧。自從最近啦，嗱，其實外匯開始叫喐咗啊！大家要明白一樣嘢，外匯開始要喐咗，因為咧其實過往咧，自從咧如果美國加咗息，一路加息週期嘅時候，外圍都一路加息，咁喺 currency 方面咧就會有息差嘅分別。當有息差嘅時候咧，套息盤會走出嚟咧，有啲譬如你哋去即係譬如多咗選擇啊，你明唔明啊？香港加息嘅話，我唔使買樓啊，係咪咧？有啲話我買鋪得1%回報率，有啲買樓得幾個 percent。如果加息嘅話，喺銀行，喂我乜都唔做有2厘，咁我點解唔擺落銀行咧？咁會令到 even 就算係資產有問題啦，商品有問題啦，即係會掉翻落行翻落嚟啦。但係我哋亦都會見到啲 currency 咧，會係比較咩啊？我可唔可以 share 你？當然可以啦，當然可以 share 我嘅直播啦。喂，你哋幫手 share 我嘅直播啦，唔該。OK， 嗱可以嘅。嗱，我見到我哋而家咧，啲 currency 咧開始會比較喐嘅，開始會比較喐嘅。再加上咧，將來咧，如果嗱。其實喺過去咁多年咧，自從量寬之後咧，你會睇到咧好多數據咧，好多數據都唔係話出現咗一種叫做我哋以前做外匯嘅時候咧，啲數據咧會影響個市場好緊要嘅，會影響個市場非常之緊要。咁但係 so far 去到而家就唔係咯。咁但係你未來咧，你會相信咧嗱，尤其是 Donald Trump 佢做保護主義，好啊。你鑑山做低咗個美元啊嘛，美匯指數你鑑山做低，好啊，咁我咪大家一齊做低咯，係咪先？人民幣都可以做低㗎，大家做出口嘅國家，我全部都做低，鬥平咯，係嘛？即係大家喺度競爭，咁又會翻去轉頭，翻去咧啲 currency 就會喐㗎，所以大家咧學定啱㗎啦，啲 currency 學定個經驗，有定個經驗就啱㗎啦。OK， 嗱，我哋而家就去睇外匯啦。嗱，首先咧，我哋去睇下啲外匯先啦嚇。見到啲 Euro 啊，而家應該去睇啦。我哋會見到啲 Euro 啦，Euro 今日呢2日都爬翻上嚟啦。咁但係整體上我哋而家見到個 Euro 咧，除咗上棍大棍之外咧，喺而家呢刻都仲未可以咬翻上。咁但係佢唔一定係跌嘅。咁我哋而家唔應該咁講，應該話而家個 Euro 仍然係有個強勢，只不過而家未係完全，即係佢好得意㗎。佢個 pattern 你睇下，周線嚟㗎，行咗1個星期大棍，佢咧就行1、2、3、4、5個星期一個 range，又行一個大棍，而家開始第1個星期一個 range，佢冇逆轉到佢個勢，一路以嚟都上緊嚟，只不過喺短線嚟講，佢唔夠力上啫。Euro 就係講咁。因為咧，其實咧仲有一樣嘢要學識嘅，對於 Dollar Index 嚟講咧 ，Euro 佔嘅比例係57點幾，所以個 Dollar Index 上定落咧，對個 Euro 係極度關鍵嘅，明唔明白？呢個係非常非常之關鍵嘅。嗱，咁至於嚟緊啊，我哋就會去睇隻 yen 啦。嗱，咁目前隻 yen 咧，我見到啊，我哋而家見到個 yen，你會見到我有條阻力線喺度啦。呢條阻力線咧，佢就係一路都未穿。佢穿一穿又冇落咗嚟。嗱 ，once 有一天大家去學識畫呢條線，只要突破呢個阻力線，而收市喺上邊，即係咁講，有一日你見到係11350收市，咁我哋會去睇咩咧？其實咧，我覺得個Dollar Yen咧都會大茶飯嚟㗎。我開俾你哋睇，都會係大茶飯嚟㗎。只要佢咧一爬穿咧，你哋去日本嗰啲啊，你準備唔使咁急啊。佢真正嘅佢下一步嘅阻力咧，你睇下，我可以 mark 到邊度？用呢2年嘅時間，我哋會睇到邊度啊？你哋去日本唔使咁急住，佢根本冇得升啊！我可以咁講，大家見到啦，認到幅圖啦。而家我哋
會有機會係大茶飯嚟㗎。嗱，望到啦，成幅圖啊，嗱，只要個多啦啫，once 有一天見到11350樓上，跟住佢其實理論上係唔會再翻落嚟呢條阻力線㗎啦，嚇，而家唔會再翻嚟，只要佢突破到企喺上面收市，係唔會㗎啦。而我哋跟住會望咩啊？跟住會望116，嗱，我會睇116㗎，我會睇到嚟呢度㗎，明唔明啊？佢如果做得上面咧，佢會可能去到114至115呢度咧就會戳住，然後最終佢會 touch 到呢條線。OK，Irene 冇問題，我會答你939嘅一陣間。OK， 我睇到㗎啦，你哋噏我會睇到㗎啦啲問題，應該今日就唔會窒下。明唔明白啊？嗱，個多啦啫唔使急嘅，多啦啫唔使急，因為佢一行穿咧，行穿就得㗎啦。我哋會睇116㗎。其實整體上咧，個 yen 都係弱，個 yen 都係弱。我哋係而家唔係好睇得清楚，佢只不過未爆啫嘛，佢都未爆啫嘛。FB 乜位買啊？我 FB 我點知啊？個市跌緊乜位買？一陣間先 FB 咁啊，因為美股跌緊啊。美股跌緊啊！我覺得美股係有機會調整啊，係差㗎，所以又係唔使心急。其實你會留意到咧，有啲嘢係變緊。如果係股市上面，一陣會講俾你聽，係有啲嘢變緊嘅。咁啊，嗰陣時講埋隻鎊啊，嗱，見到隻鎊咧，其實都係反覆上落啊，冇乜用啊，因為其實上又上唔到，落又落唔到，隻鎊其實我唔係好關心呢隻鎊，暫時嚟講我唔係好關心，因為你要等佢咧，因為佢太多政治上面嘅嘢我哋會見到啊，太多，咁佢而家咧目前嚟講咧係喺的而且確咧係喺呢個水平，大概13050。因為咧係喺5月15號咧，同埋呢2個星期啦，做咗個頂出嚟咧，縮咗落去。咁而家的而且確又變翻個阻力啦。咁你話係咪會係仲有幾多去咧樓上？因為呢條線咧，我要拆咗俾你哋，費事你哋誤會咗呢條線。呢條線因為之前嘅，其實咧，因為咧我哋去量度個升幅嘅時候咧，如果佢就破咗13050咧，我哋會有機會咧。佢唔係講少㗎，佢會真係去到你呢啲水平先至有阻力㗎。佢下一步其實一格格嘅，一級級嘅。佢上咗嚟1級之後，下一級就13250㗎啦，明唔明啊？突破咗130，跟住佢就慢慢做起。嗱，我哋又係去睇隻鎊。嗱，你睇下佢嗰啲，佢只要你冇得解釋㗎，有時冇得解釋㗎。佢上星期用個週線先，佢上星期咧做咗個升勢之後咧，一棍升咗之後咧，佢又喺度磨啦。嗱，頭先。大家都記得個 Euro 就係咁啦，升一個星期，橫行5星期，再升一個星期，橫行5星期，但佢冇跌到。嗱，你而家隻鎊咧，我暫時嚟講可以係 range，咁但係佢跌唔落，只不過唔上啫，明唔明啊？而家只不過唔上啫，你買佢係有啲痛苦，但係佢落咩？你估唔到，所以冇得做 ，OK， 冇得做。嗱，咁至於隻澳洲啦，我今日都講啦，就喺明報財經網嗰度，明報都講，其實隻澳洲都係叫做 range 啦 ，range 到爆。咁你嗱，我哋啲學生咧曾經試過咧，一路咧我成日都講，佢咧喺個低位咧，你哋咧啲婆仔數啊，去做婆仔數咧，走去銀行咧做佢幾個禮拜個定期，如果息好嘅話，因為佢唔會大跌啊嘛。你就不斷喺度撈緊啲息翻嚟，不斷喺度撈。嗱，舉手啊！你哋有做過嗰啲學生啊，嗰啲戰鬥員，咁佢哋咧喺呢啲啦0.75啦跌咗落去都唔怕死嘅，因為佢唔會穿啊嘛。佢繼續喺度坐緊，喺度收息，上翻嚟又財息點收啊？繼續喺度撈，因為有息啊嘛，有息嘛。你見到銀行咁當個澳洲嗱，其實澳洲咧比較深咧，就係咧佢一定要突破上邊。嗱，我淨係 mark 呢條線，淨係喺呢度打橫啦，一個十字架，大家見到一個十字架，你睇下幾多支棍撞到0.7750唔穿，我俾多10點0.7760，你睇下幾多支棍喺呢度 keep 住，呢個係 weekly 圖嚟嘅喎，我係由2015年至到而家喎，基本上係未穿個 range 頂，咁我哋就會睇佢嚟緊個 range 頂會唔會突破？突破嘅話，唔該
你相信澳洲都會進一步去到0.8，完全唔出奇嘅，完全唔出奇。OK， 佢整體上個勢，只不過而家係 range 啫，明唔明啊？嗱，咁跟住紐西蘭都係啦，紐西蘭都係佢最近壓咗落嚟啦。咁但係如果我係再放大啲嚟睇咧，你會見到個紐西蘭咧係連升咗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個星期嘅。咁你俾佢回吐啊，合情合理嘅。你通常我哋都會話啦，俾佢啲平均線上翻嚟，咁佢慢慢去做調整，調整完之後，下一步我哋會相信下一步個紐西蘭都係會上。當個澳洲會上嘅時候，紐西蘭都會上。咁乜嘢時候上咧？我會預計今日美國如果再加息，迫使佢哋因為息差嘅問題，佢哋再去加息嘅話咧，佢哋就會即係去傳啊。當傳紐西蘭會加息啊，澳洲會加息，佢哋就會上㗎啦。啲澳洲、紐西蘭都會上㗎。OK， 咁啊，哎呀，我係有個戰鬥員啊喺加拿大翻嚟，我都仲同佢講嗱，加指咧。其實有少少破咗位嘅，加指有少少破咗位，佢會因為個油價而升咗上嚟呢幾棍，因為個油價我哋見到啦嚇，咁但係咧佢的而且確咧行穿咗1.3，嗱我就唔會建議去兜個Dollar Can，亦都唔會建議你哋去1.29，然後買翻上去1.32，睇唔出，佢始終都行咗落嚟咧就小心啲啦，咁個 Dollar Can 咧，而家咧有個位咧，就係喺上一次咧1.29穿唔到嘅，1.29喺呢個水平定係咩咧？呢個最低係1.2969，唔係我今日數過嘅，係喺依度嘅，係咪？我今日有睇過嘅，係啦，喺個月裡面睇，喺17年嘅1月咧最低做到，我哋俾佢最低做到咧呢個69咋。咁即係其實而家穿咗嗱，接近呢啲位啦，嗱而家都係頂住咗㗎，接近呢啲位，佢好似呢兩支竹，咁希望佢上翻去就好啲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會見個 Dollar Can 咧個加指係有機會升㗎，小心啲嚇，個加指係絕對有機會升㗎。你而家咧，你見到個加指咧喺圖表上面咧，我哋係見到咧最叻都係翻嚟1.32嘅咋。佢個勢成咗啊，佢個跌勢Dollar Can跌勢係成咗啊，所以唔好諗住我回啲先至去買加指，甚至乎你哋要用加指嘅話，你準備佢一有任何依喐咧。都唔使㗎啦，佢夾得上嘅話，其實有少少破位，去翻1.3咧，你要唱加指嘅，佢唔係咁容易爬翻去㗎，明唔明白？唔係咁容易爬翻，反而咧，如果佢啲勢成咗出嚟咧，佢係有機會翻落去1.25㗎，記住啊，係有機會翻落去1.25呢啲水平㗎，明唔明白？嗱，交叉人民幣嗱，currency我講差唔多啦，睇下你哋有冇其他重要嘅 currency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翻入去個股市度啦。我知道你哋會好關心個股市。OK， 嗱，有 currency要問下嚇，我俾1分鐘你哋時間啊。雖然佢呢度有 delay， 要講埋，因為我轉埋啲圖俾大家去睇。有嗰陣時我就開出嚟問，冇就拜拜。我而家開緊啲DAO出嚟啊，俾你哋去睇。DAO Future 個 Nasdaq 跌緊啊 ，Nasdaq 破咗位下。澳洲你想講？咁啊冇得好講，你兩樣嘢嚟㗎嘛。你買股票同埋現貨冇得好講啊嘛 ，Crystal 嗰個係另一樣投資嚟㗎嘛，明唔明白？另一樣投資我哋唔可以話即係你唔係將所有雞蛋，即係等於你唔係將所有雞蛋擺晒落一個籃㗎嘛。你而家咁樣睇翻，咁當然買股票好過啦。咁但係你調翻轉嘅話，可能隻澳洲上咗去咧，係咪咧？係咪先？我哋都唔會咁講啊。嗱，我哋去睇咩啦？我哋去冇人問 currency啦，我哋去睇股票。我哋去睇股票之前咧，我哋去了解咗咧，因為而家喐緊嘅，我哋去睇咗個咩先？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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睇咗個
邊個俾嬲我啊？係咪話我澳洲啊？算啦，分開你自己。嗱，我哋見到去講個納斯達克指數 ，OK。我哋嗱，因為而家跌緊㗎，而家 real time 做緊5585㗎，跌緊落嚟㗎。嗱，個納斯達克指數咧，我哋再睇清楚啊。其實我 mark 咗啲線喺度嘅，其實呢啲就係 support 嚟嘅。其實喺早前咧已經破咗一個位㗎啦，破咗一個位，早前破咗落嚟㗎啦。佢係準確咁，完全個 Lester 咧係跌咗嘅。等我 mark 好啲。嗱，我畫圖咧，我要求係準確啲㗎嚇。咁你見到啦，佢而家咧，佢上一次咧喺呢度掙扎緊咧，佢穿咗㗎，喺呢度穿咗㗎，行緊落嚟㗎，行緊落嚟。咁而家行到落嚟咧，仍然都撳緊落嚟。我講少啫 ，Crystal 唔使驚，你中意俾嬲咪俾嬲啦，我唔痛嘅，俾多啲嬲。OK， 嗱，你見到咧個納斯達克指數咧。我哋分開幾條線俾你哋睇，嗱，呢條線就太遠啦，我知道係咩嘅，嗱，俾你哋睇下呢條線，我究竟係畫緊啲乜嘢啦？我畫緊啲咧係因為一直以嚟咧個納斯達克指數咧，我就算用到係由2008年開始升上嚟咧，一條阻力嚟嘅，係一條阻力線嚟嘅，一路以嚟都係受阻力嘅。呢個係周線，係一個即係比較重要啲嘅阻力嘅個納斯達克。咁但係咧佢爆得最勁之後咧，就係咧喺2017年嘅4月咧，佢爆咗個頂啊！佢爆咗個頂之後咧，企住喺上面啊，一路都喺條紅色線上面。好啦，今個禮拜行咗落嚟啦，見到啦係嘛？今個禮拜咧的而且確係行咗落嚟啦。咁我哋而家行咗落嚟咧，見到個納斯達克指數咧，有理由相信嗱，我會相信啊，佢會繼續壓落去㗎，佢始終都係壓落去。變咗咧美股咧，我會擔心個美股係偏淡嘅。OK。我會擔心個美股係偏淡，嗱，你而家都係㗎，壓緊落去㗎個納斯達克指數，所以咧我哋而家咁睇啊，我會相信個納斯達克咧會進一步向下㗎，一陣間會進一步向下㗎，甚至乎咧5549都有㗎，會有咁嘅可能性啊，繼續壓落去，你好難扭到㗎啦，而家佢係跌就繼續跌啊 ，OK， 嗱咁跟住嚟講咧就講埋美股先啦嚇，嗱個Dow呢個係現貨價圖嚟嘅，呢個係現貨價。咁我哋咧而家咧見到個現貨價咧係繼續向下，個Dow係撳咗落嚟嘅。OK， 我哋而家係撳咗落嚟。咁我哋會咁睇啦。喺呢個現貨裏面咧，如果而家轉嗱，我開個周線圖，大家就會明白啲啊。我啲學生嗱，你見到咧，自從咧我有一日咧話呢度做咗個黃昏之星，結果喺禮拜五嗰日嘅禮拜五未完嘅，喺嗰個周線禮拜五一次過扭咗上嚟。咁令到咧個所謂嘅黃昏之星唔屬於啊，因為我已經叫做扭咗。咁好啦，而家目前我哋見到咧個周線咧又壓咗落嚟喎，佢仲得意一樣嘢，你會見到咧佢又做一個短距離嘅雙頂喎。咁你可以咁講嘅，因為當日嘅現貨價咧佢做到21528、21535。21562嚇，21562就會嚟到呢啲咁嘅水平 ，OK， 佢就會嚟到呢啲咁嘅水平，跟住縮翻落嚟。哎呀，咩你咪理佢啦，佢中意俾嬲咪嬲咯，係咪啊？幫我即係最低限度佢聽緊我啊嘛，冇所謂啦，佢中意嬲咪嬲咯，嬲到幾百個我唔痛噶，嬲啦 ，OK 嗱，我哋會見到嗱，而家跌緊落嚟啦，而家跌緊落嚟個美股，小心啲，個美股會有機會進一步下跌。咁但係 so far 去到而家呢度，去到而家呢刻，我只不過認為佢係一個 range 嚟嘅啫。OK， 暫時嚟講，但係偏淡嘅。咁個Dow而家你見到咧，其實2個禮拜行咗個陰燭㗎，所以咧有理由相信啊，嚟緊個Dow都會係偏淡，壓緊落嚟。OK， 仍然都會係壓緊落嚟嘅，所以我哋好相信佢未必會係升嘅，個Dow會有止步嘅，即係佢唔夠力啦 ，at least 唔夠力啦 ，OK，at least 唔夠力啦，咁睇下個Dow會係點啦 ，OK， 嗱美股同你哋講晒個Dow S&P 我有冇開咧 ？S&P 開埋個 S&P 同你哋講嗱，其實都係偏淡㗎，記住下。都係比較上，我哋會見到係
比較淡啊。嗱 S&P 都係㗎。嗱我有一次咧畫咗呢條線出嚟啦，我哋見到條線咧佢係有一個阻力喺度啦。咁出現個阻力之後咧，喺呢一個星期我就發現有啲問題啦。唔夠力嘅，點解幾個星期都爆唔穿嘅？我想個 S&P 爆穿，因為大家要知道 S&P 係啲乜嘢嘅 ，S&P 係講緊啲大股，佢係講緊啲即係整體上美股。有好多人咧就去 read 過，其實去睇美股升定跌咧，睇 S&P 係堅嘅 ，OK， 睇 S&P 係堅嘅 ，S&P 500 OK。佢係堅嘅，咁變咗咧，我見到個美股咧，咦唔係好上得喎，跟住就慢慢扭落嚟，嗱而家又扭啦，而家又行翻落嚟啦，嗱咁有理由相信咧，其實個美股咧係有少少問題出現咗嚇，咁但係我哋舐過好多次嘢㗎，因為個美股咧最嬲尾咧佢自己買，即係從以前咧佢哋係自己買翻，學識自己，好似匯豐咁啊。匯豐係學佢哋嘅，自己買翻自己，然後令到個美股唔跌。嗱，我同大家以前都講過有一個例子嘅，你臨瞓前咧，你入咗3嚿波，你以為贏緊咩？聽朝瞓醒，你會見到咧個美股咧係完全，就算而家係跌咗唔知幾多點咧，聽朝係變咗正，係試過嘅。咁但係咧嗱，我今日就去講一樣嘢咧，就係頭先咪去討論過咧，咪話個股市咧有少少微妙嘅關係係乜嘢咧？其實如果大家都有記憶嘅話，當喺量寬嘅時候，個美股眯埋眼入去買都得㗎啦。喺2010幾年眯埋眼入去買，但係個港股係唔喐 wing 住嚇，唔喐 wing 住。咁而家個你會發現，當嗰邊去加息嘅時候，你會發現我哋嘅恒指、國指同埋 A 股係好嘅。我之前都有同大家去講過，就係話會唔會係真係會有翻落嚟呢？係咪真係會有錢過咗嚟呢？嗱，我哋而家從種種跡象睇啊，係會嘅，係會嘅。而美股會影響我哋港股啲乜嘢呢？係 intraday 嘅 opening 開市嗰口價，所以大家小心啲。如果我哋個升勢嘅時候，其實美股影響我哋係頭嗰口嘅啫，咁但係好多時，如果夜期做到3點嘅話，係美股嘅跌勢，如果將來去調整嘅話，美股嘅跌勢係會喺夜期反映咗㗎啦。所以 intraday 咧，喺我哋嘅 intraday 咧，如果大家會留意到啊，如果係喐嘅話，其實我哋做嘅恆指 intraday 已經好夠做㗎啦，唔需要你再去做一個 overnight 㗎啦，唔需要再 overnight 嘅，因為以前 overnight 有得同你賭啊，而家唔使啊，夜期做咯，咁睇下你做唔做埋夜期啫嘛，明唔明白啊？咁啊就咁啦，美股講完啦，咁我哋翻去講個港股啊，我個港股咧其實咧先用呢幅圖去同大家去講啊個港股呢度去講。一陣先同你哋去判斷啲股票先。而家去同你哋去講認真嘅，真係去睇清楚個市係有啲屈咗落嚟嘅。咁但係我哋呢個咧就係個恒生指數。恒生指數咧喺呢段日子咧，點解我同啲學生都講，去到252小心啲。個252咧唔係咩嘅，252咧大家如果每日都會睇我下晝講嘅咧，我就講過㗎啦。呢條紅色嘅線咧係由2015年10月引申過嚟嘅同埋201。通常喺圖表裏面咧，我會見到咧引申咗之後咧，其實呢條線咧係變成而家我哋嘅 support 嚟嘅 support。OK， 咁你的而且確啦，喺禮拜二大冧嗰日已經去到呢個 support 頂住咗啦，禮拜三都係轉咗。而家個問題令到我會去 struggle 個市究竟會上定落嘅原因嚟緊，我唔敢確認嘅。第一係呢條線 ，OK， 第一係呢條線。第二係咩咧？其實拆鬼埋呢度，咁你哋就會比較好睇啲啦。其實第二樣嘢咧，而家目前嚟講咧，係有個 support 喺今年的，而且確係喺今年。呢日12月23號最低位，同呢一日引申上嚟嘅呢條線，呢個就係一路以嚟嘅上升軌，係今年至到而家今日7月6號嘅上升軌，明唔明白？一路以嚟行緊上嚟嘅上升軌，暫時未穿，
暫時未穿，所以我會比較確認啲。如果2521穿嘅話，我哋係會睇到落，起碼Crystal 你問去邊度，咪嚟到呢度咯，24,700 ，OK， 24,700係絕對有咁嘅可能性嘅，係絕對 OK。Line off 乜嘢 line off 斷咗線係咩？唔好玩我喎！係咪啊？你哋答下我先，係咪斷咗線啊？定你斷咗線啊？喂，俾緊剔喎，應該冇斷線喎。OK， 冇斷啊嘛 ？No， 好，答咗啦，冇斷線。咁咧嗱，而家咧我哋見到咧個恒生指數咧就係咁啦。嗱，跟住我哋將個恒生指數拆細嚟睇 ，OK， 拆細嚟睇，我哋會見到暫時嚟講，我哋會見到嗱，之前咧點解我哋會做到咧？我哋其實係捕捉咗佢㗎，一路以嚟我哋係捕住佢呢度㗎。我同我哋戰鬥員咧，基本上係捕住佢呢度㗎。我話你一穿就冇㗎啦 ，OK？ 你一穿就冇嘅，只要佢一穿咧，一定係大跌嘅。喺嗰一日咧，好矛嘅。嗰一日咧，呢日咧就係10點鐘嚟嘅，朝頭早10點鐘咧，10點到11點咧，佢係扭轉咗，然後去到11點至12點咧，一棍拗落嚟嘅。如果你識路唔到咧，其實我喺呢一棍咧，喺呢個鐘數，我已經同啲學生講，我話小心啲，破底都唔出奇㗎，小心啲個市，因為我要求佢再上高啲，都扭唔到啊，個市扭唔到，跟住可以問下啲學生，我會同佢哋講，個個都去估嚇。開頭我都仲以為佢會扭上去，再上高啲，冇，跟住佢就即刻一棍下落嚟。咁你話我係咪預期呢一棍？講真，我會預跌咯，但我冇預過喺1個鐘頭之內散落呢度，呢一棍已經係散落253啊！我冇諗過100點水，當其時個水落到252啊！跟住食飯，食完飯翻嚟再落。喺個節目我都講啊，根據數嘅波幅，大概應該可以行500點。而家佢就行咗嗱。咁今日咧，我哋就去判斷咧，暫時嚟講嗱，即係我唔使去講事後嘢嘅，因為我啲學生喺度。咁啊，我就同佢哋講，暫時嚟講，我會睇252同埋喺256中間呢度 range。但係咧，我唔知佢會點。短線嚟講，佢會喺25450左右頂住咗。因為其實我係睇翻啲 hourly 咧，睇翻之前咧佢點樣行咧，然後咧頂住咗。咁但係當然啦，你而家見到夜期係做緊咩價？夜期而家行到落25368啦。夜期而家做緊25368，咁即係其實佢個市咧係叫偏淡咗。咁但係咪一棍可以再落去咧？咁當然啦，聽日一定係開低嘅啦。如果佢繼續下落去，因為其實我都見到美股跌咗落去噶嘛。咁而家個問題就係佢會唔會喺短期內繼續去做穿佢 ？OK， 做穿佢，穿咗252先啦，穿咗252先啦。穿咗252先啦，我就認為咧，而家咧，你話去追沽得，但我而家暫時嚟睇咧，佢今個星期嗰支棍咧完成咗，會有機會，因為咧聽日 FOMC 唔係浪花嘛，聽日出浪花咧，我就唔會覺得佢係會出現一個好大嘅波動，除非今晚美股咯。除非今晚美股跌個爛雞蛋咯，否則嘅話，聽日咧 intraday 咧會有機會咧唔多 ，intraday 唔多咧，即係成個市咧可能個燭心唔多，可能開低咗，咁但係跟住未必有俾你，咁但係如果而家咁睇係市場係受壓嘅，咁但係當然啦，港股係需要睇埋個 A 股嘅，咁要睇個 A 股嘅表現咯，要睇下 A 股表現，咁啊，我哋而家見到嘅嗱，呢個恒生指數啦 ，OK， 呢個恒生指數啦，就係呢一棍令到我哋會覺得究竟個市暫時都仲係 range，
OK， 暫時都仲係 range，就算我哋而家見到個恒生指數去到個周線嚟講，佢都係頂住咗。喺目前嚟講都係頂住咗。我亦都係之前畫過啦，用日線畫俾你哋睇。我哋用1年嘅 daily 圖都唔使半年啫，我哋用呢半年嘅呢8個月啦，咁啊好畫啦。你會睇到其實而家咧係未穿㗎，未穿㗎。咦？等我畫好啲啊，唔好意思啊，俾少少時間我，因為呢個系統咧就係咁啊。等我畫靚啲。你而家沽張期指啊，咁你咪擺25650咯，或者257咯。短線嘅就我唔知佢聽日開到點啊，沽都沽美股啦。嗱，唔使急嘅。坦白講，唔使急嘅。嗱，你見到啦，都係一樣㗎。呢條就係恒生指數，呢一條就係我哋今年由12月尾開始延續嘅升勢，而未破。OK， 未破。但係只要佢一破咧，對唔住啦。OK， 我睇得差嘅，佢會有機會24750嘅嚇，佢會有機會24750嘅。咁暫時嚟講咧，個勢係真係差嘅，個勢係真係差嘅。咁但係咪可以短期內即刻大跌咧？咁就有保留咯，佢有保留咯。咁但係咧，你就算用周線咧，佢係真係會翻落去247㗎，247、248啦，嚟到呢啲咁嘅位嘅，係絕對有可能性嘅。OK， 咁呢個因為你仲要睇外圍會散，會令到我哋點啊？因為大家互相去拉扯㗎，你會見到。係差嘅，暫時個勢係差。嗱，咁至於個國指啦，畫埋幅國指圖啦，好耐都未畫過喺。嗱，其實個國指咧，我開頭諗下，佢咧做咗2個107之後咧，我已經估佢會有機會翻落嚟。咁但係我唔可以認為佢係一個跌市。嗱，so far個國指都未跌㗎，因為你見到個 A 股上咗嚟啊嘛。A 股上咗嚟，咁你而家喺1年，大家用1年去睇，即係頭先佢可以喺12月28號，嗱呢個就係恒指嗰陣時個底，國指亦都係喺依度出現咗嘅。OK， 佢亦都喺依度出現咗。啊，點解咁鬼乞人憎㗎？高手呢個有冇 slide to point 啊 ？OK， 嗱佢而家咧個國指咧，亦都係相似嘅，你見到？OK， 亦都係相似嘅，未穿，見唔見到？未穿㗎。咁但係如果穿埋咧，又係會有機會翻落去10000點。OK， 會翻落去10000點。總之而家唔使心急，做沽嘅真係唔使心急，大把位俾你沽，穿咗先。OK， 穿咗你慢慢沽都未遲，佢會慢慢落㗎啦。明唔明啊？佢會落去㗎啦，你想佢上都難啊，到期時，好冇？嗱咁恒生指數、國指都講晒啦，你哋最關心嘅就係梗係去睇下啲股票啊，我哋去睇下啲股票，因為有好多股票，其實有啲股票咧都做得好嘅，有啲股票，所以咧當一個跌市嘅時候咧，你哋就去想買股票咧，就去集中啲去買股票，可以嘅。咁我哋同大家去睇股票啦，咁嗱700咧，我嗰日咧去做埋新擊咧，我做咗有一集700啊，我有一集700，咁咧700嗱見到咧，其實咧700最唔好嘅地方咧，喺幅圖咧，呢個係周線圖，你見唔見到呢一棍？呢一個星期咧，佢係代表咗啲咩説話俾你聽咧？你見到個700咧，佢係做咗一個錘頭出嚟啊！你見唔見到啊？做咗個錘頭逆轉啊！咁呢個錘頭逆轉咧，其實係完全唔靚啊！咁係咪佢一定跌咧？呢個錘頭做完之後都唔可以確認一定跌嘅，喺個圖表上面。但係我哋會知道288個4呢個高位係阻力，明唔明白？係阻力。咁佢開始啦，一做咗之後，今個禮拜做一支陰燭啊！但係佢喺自從跌咗落去咧，好似又係好似恒生指數咁啊！你見到佢頂住咗，做咗一支錘頭翻轉頭。咁但係咧，今日啲學生我都問啦，
都問我話暫時咧你唔可以講佢係升，因為咧佢只不過係一個由288蚊落到嚟260蚊嘅反彈 ，OK， 佢都係反彈。咁因為其實整體上已經屈咗落嚟㗎，所以變咗咧700咧係唔值得買嘅而家嚇。你偷位咧，你譬如你偷位咧，你會去到278蚊啊，你連280蚊我都覺得難上嘅。咁但係你偷位去，即係有啲人去炒 range 㗎嘛，咁咪會有機會做到咯。咁但係個勢咧，如果一壓落去咧，我哋會見到做咩咧？我哋係會見到呢條線啊，明唔明啊？呢條線啊，佢係有機會翻落去250蚊㗎，唔好覺得出奇，係完全有可能性㗎，明唔明白啊？呢隻700係完全有可能性翻落去250蚊嘅。嗱，咁但係250蚊就堅啦，呢個位就堅啦，因為第一條紅色線見唔見到啊？有條紅色線頂住咗，第二條有條藍色線就係喺250蚊。咁好啦，而家嚟緊，假設呢條藍色線係要繼續上去啦，咁個周線繼續跌落去啦。如果佢真係佢唔會一棍過噶嘛，270幾跌落去250，我唔知恒生指數會跌到去邊，咁唔會一棍嘅，佢係用啲時間去做下面嘅。自己去學畫呢條紅色線，呢條紅色線咧係2015年引申過嚟嘅。任何時間股災又好，乜嘢都好，掂到條紅色線700就可以買啦。呢條就最穩陣啦。呢條藍色線都未必穩陣啊，紅色線就穩陣啦。而家你想買嘅248蚊，佢一路條線一路斜上去咧，大概喺呢啲咁嘅水平咧，呢度就穩陣啦。呢隻700就可以喺呢啲咁嘅水平穩陣啦，買得啦。OK， 嗱咁至於隻27咧，嗱一樣啦，其實佢都係一個上升嘅，只不過佢過去嗱有啲人講圓頂啦，咁的而且確係嘅，的而且確係圓頂嚟嘅，的而且確係個圓頂，但係個圓頂嗱你當呢個係圓頂個帽啊，一頂帽，佢未穿44蚊。OK， 佢未穿，但係如果穿咗嘅話咧，佢係有機會啊，有機會進一步，因為有好多線俾你哋 plot 到，因為一望即係我哋習慣睇咧，就會睇到一啲位咧，佢會喺呢度 ，OK， 望唔望到啊？畫到啦，非常之好啦，呢幅圖。你下一次咧執佢咧，如果個市真係跌咧，嗱，我會預計，如果個市真係個大市跌穿咗我哋嘅嗰個252呢個位，跌穿咗252呢個位，而我哋呢隻27跟個大市一齊跌嘅話，你就會有機會當恆指會去到24700、24800嘅水平，佢就會可能去到42個2毫半呢啲位，俾你哋買到啦，明唔明啊？你就會睇到啦，因為其實呢條線係都幾 firm 嘅，你見到佢一隻腳、兩隻腳、三隻腳嚟緊，佢係一個完整嘅上去 ，OK， 佢係完整嘅上去嘅。咁啊，我啊覺得吸發 call 48蚊好啊，上唔到啊，暫時上唔到啦。你見到個大市都跌緊落嚟，暫時都上唔到，睇下佢會行得幾深。但係個問題咧就係而家呢條44蚊咧係關鍵嚟嘅，係關鍵嚟嘅。依個底係關鍵嚟嘅，佢其實叫做得好㗎。佢係喺43個9前日跌落去，同埋你會見到咧，其實喺6月6號咧做個低位44個2，呢個星期又做咗44個2。呢度突破咗43個9，其實係喺呢個水平係有支持，穿咗咧呢隻嘢就會向下啦，即係等於個恒生指數穿咗25200就會穿啦。咁佢穿咗呢度咧都會穿，明唔明啊？佢似㗎，啲賭股係似㗎。OK， 好啦，快脆講下嗱，咁我哋去睇下939啊，大家去睇下939。嗱，939其實唔靚啦，已經跌咗落嚟唔靚啦。佢其實咧喺早段咧，雖然佢爆息啊，但係整體咧，如果喺圖表上面咧，我係純粹真係用圖表去分析啊，我都覺得咧939咧係麻麻地。咁但係你話會唔會大跌？咁我覺得你整體上你見到個 A 股都係強勁嘅，佢有人買都唔出奇咯，唔係好差。
但係佢需要做調整，佢已經跌咗1、2，因為派咗息啊嘛，跟住成個行咗落嚟嘅。咁我覺得視乎個市啦，視乎個大市會係點啦，咁先至再去睇啦，好嘛？即係你大市升，佢唔會；大市跌，佢唔會貿貿然自己升啊嘛。我哋睇緊個大市都係壓緊落嚟噶嘛，暫時嚟講。OK， 嗱 AIA 都係啦，暫時嚟講都係壓緊落嚟啦。你就算望到個週線、日線，你見到佢都係出現一個反彈。但係今日嗱，如果嗱，通常我哋睇啲圖咧，譬如咧，如果佢咁樣上咧，佢應該要繼續上嘅，但係上唔到啊。佢上唔到。如果我哋睇咧，嗱又係㗎，一樣嘅。大家去學圖嘅時候咧，好自然咧，你哋睇多圖咧，好容易咧 plot 到一啲線咧，係你哋自己識揾出嚟㗎。邊啲位你咪忍咯，忍到落嚟依度咯，忍到落嚟依度先至買咯。有幾期啫行到3蚊，係咪先？進可攻退可守啊嘛！你去到某啲位嘅話，你冇即係有時咧，大家唔明白嗰啲嘢咧，乜嘢叫追買，乜嘢叫買，咩叫追沽，咩叫低買，唔明白咯。破位當然要追啦，唔破位我追條命咩？我追嚟做咩啫？有啲位有啲價唔追噶嘛。譬如去炒股票嘅時候咧，你哋要知道咧，你亦都去分清楚咧，究竟你自己仲有幾多水位喺上面先？你個目標有幾多先？咁有時啲股票你唔係贏緊噶嘛，係咪先？我要捱幾耐先？時間都係問題嚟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啊，繼續睇下1339，因為唔可以即係我講俾你聽有隻股票升啊，不過要捱幾多你又知啊，但係冇講俾你聽時間喎，冇講俾你聽時間咧就大鑊啦，明唔明啊？嗱今日有問過啦呢隻。今日有學生問過嗱，你會見到咧喺4月11號咧做咗個頂啦。嗱，我拉條線就咁拉條線出嚟嘅，你會見到破咗嘅。就算我攞到最盡，佢都破咗。不過喺而家係有條250 V 頂住咗，200 V 咋，唔係250 V。你再加上咧，其實整體上咧，我覺得佢到咗位嘅，我覺得佢會有機會到咗位嘅。咁但係未必會，你睇下我都唔知佢後面會係點。佢一棍咁樣大棍，但係我覺得如果睇埋個周線圖咧，佢會有機會到嗰位嘅。除非你後面真係非常之強勁，再行咯，再衝咯。咁但係如果你哋蟹咗好多貨，譬如有啲人話蟹咗貨嘅，蟹咗貨啊，突然間上咗一棍啊，咁你點啊？咁你想唔想蟹翻落去咧？你唔想蟹翻落去，你咪控制個止蝕咯。理論上嗱，因為咧有啲咧係要繼續上嘅。有啲係繼續上嘅，佢冇繼續 follow 上咧就會有問題㗎啦。喂，股王好多股王喎，邊個講嘅股王啊 ？OK， 好啦，我費事開你名啦，你話股王一陣間俾人聽到你係死啊！我講俾你聽，941 941穿咗啦。嗱，941，我哋上一次咧做節目咧，我咪講過啦，我哋用1蚊啫，用1蚊，只係博佢唔穿而反彈1蚊嘅啫，你要嚴守止蝕，我都講到明，你哋一定要斬嘅83蚊穿咗嗱，因為咧其實咧開頭咧我哋係搏緊佢咧嗱，大家放大幅圖喺未發生嘅時候，我一定搏佢扭轉嘅，而我任何價位買都係會攞83個3以下多1蚊而斬頭，一定嘅，一定會咁做。但係我哋搏唔到 ，OK， 我哋搏唔到。咁搏唔到之後，我就會認為個市係會有機會跌落去80蚊。結果佢真係，佢老闆佢真係跌咗落80蚊。佢而家穿埋，咁你而家咁點啊？我就唔知佢會去到邊啦，我就唔識畫啦，唔知應該計到嗱，應該咁睇。如果咧我夾硬去畫咧喺呢幅圖上面咧，我去揾下一個支持位咧，因為你去揾支持位啦嘛，就會喺呢度，同上一次一模一樣嘅底941，係喺呢個底係幾多嚟㗎？呢個底咪79蚊咯，79蚊咯，下一個就係79蚊㗎啦。OK， 呢個就係下一個支持。咁但係咧，我就會建議大家咧。佢到咗79蚊，你都唔好去搏，
直至佢出現咗一個逆轉。咩叫逆轉咧？喺圖表上面咧，你會見到一啲叫做錘頭啊，或者倒轉錘頭啊，或者你行緊陰燭落嚟㗎嘛，佢跌到落79蚊，做咗一支陽燭嘅，你咪先買咯，係咪先？佢有權㗎，79蚊有權㗎，因為佢可以喺呢度頂㗎，畢竟佢都跌得多㗎。咁但係我都講啊，買股票唔係買裝飾品。OK， 買股票唔係買裝飾品，我哋唔係買一個化妝品、藝術品擺喺度，唔賺錢嘅買嚟托咩？係咪先？唔賺錢，佢冇升勢冇用㗎。你買喺度你擺啊，冇得擺㗎嘛，明唔明啊？冇得擺㗎嘛。好啦，388，放心，你哋問咗嘅我都會喺時間容許之下，我都會盡快去答你哋。OK。嗱，388，你會見到388咧，自從喺依棍咧，我哋捕捉到啲棍㗎，喺個薯筆簡單嗰度捕捉到㗎，我哋係賺到嘅。6月2號，你可以聽翻6月1號嘅節目，5月29號嘅節目啊，之前嗰個節目我哋捉到啲棍，我哋都捉到嚟207蚊。嗱，咁而家個388咧，暫時嚟講啊，你哋會見到咧388咧，我 mark 曬啲點咧，根本咧佢而家咧就係反覆，呢條線冇乜用嘅，暫時嚟講。佢係上咗嚟，咁但係咧，你見到密集防守嘅呢度啲平均線，咁但係唔係唔穿單，不過你咪用到最差咯。佢係喺依個水平 range 咯，甚至乎如果你嚟緊用時間去計算嘅話，我哋會見到咧呢隻388咧係會仍然都會有機會咧繼續沿住。如果掂咗而個大市向上咧，我哋都會去睇佢咯，我哋都會去睇佢好咯。咁但係 so far 呢刻唔得，而家唔得 ，OK。嗱，咁你哋去睇 Hong Kong Bank 啦，之前有睇過 Hong Kong Bank 啦。咁 Hong Kong Bank 咧，其實咧破咗位，我哋賺得少啊，我哋都賺到噶，但係賺得少啊。咁即係渣啦嚇，叻人就會賺多啲嘅。咁我哋見到嚇，嗱買現貨嘅話，嗱我會咁講啊，如果你哋揸住實貨嘅，我就覺得唔怕嘅，因為咧你會揾到位，我哋係破依度上㗎，我哋係賺到嚟依度啫嘛，賺到2蚊啫嘛，我哋賺唔到後面啊，我哋係破位上㗎。咁但係我哋有啲學生喺依度下面買到嘅 ，OK， 買到食到嚟71蚊嘅，有啲係食輪上嚟嘅，係肥仔嘅。咁好啦 ，Hong Kong Bank 而家係點咧？而家咧 Hong Kong Bank 咧，我哋見到咧就係會有機會整固。所謂嘅整固，當個大市調整嘅時候，佢係有可能性會翻落去啲平均線。嗱，你話補 gap， 其實股票唔會補 gap 㗎，我唔信補 gap 㗎，因為股票係9萬幾個 gap 喺度啊，你點補啫？冇得補㗎，係唔信得㗎。你買任何股票，揾股票圖都會揾到 gap 㗎 ，OK， 都會揾到 gap 㗎，唔係一定補㗎，唔信㗎，你信趨勢好過。咁而家個匯豐 Hong Kong Bank 咧會有機會咧係喺呢啲地方 range 住，咁但係我哋好清楚一樣嘢，69個2你翻唔到落去 ，OK， 69個2你係唔翻得，你要揾個位咧，我唔知佢回到邊，可能佢會再回到71個2，甚至乎挨近70蚊，唔該，一定你唔買有人買，因為只有1蚊止蝕啫 ，OK， 佢唔翻得落呢條線㗎，唔翻得落㗎。明唔明白啊？撞咁多次上咗嚟係唔翻得落，咁我哋會設定個止蝕係，如果再穿翻落去咧唔要得，咁但係以小博大咧，去到譬如佢突破嗰下係由69個9開始，你會有機會咧，你去到挨近70蚊咧，你要買㗎 ，Hong Kong Bank 要買㗎，咁但係我估個市會調整嘅時候佢都會，嗱咁你話會去到邊咧？嗱其實咧5號仔咧佢咧係會。下一個咧，即係最簡單嘅阻力啊，最簡單嘅目標價咧，其實又唔係咩嘅，一個最簡單就係呢條線啦，最簡單78個2毫半，呢個最簡單嘅嚇，破晒㗎啦，冇㗎啦，喺呢個位。咁但係咧真正，我認為，琴日有人問我 Hong Kong Bank 可唔可以去到84蚊？嗱，暫時我睇唔到啦，因為你見到我係從2009年個高位開始引申過嚟嘅阻力線，而家係喺81個7，你去到84蚊咧？基本上咧，見100蚊啦，唔該，見88蚊啦，見90蚊啊！你穿到呢條線見90蚊，我講嘅 ，OK， 圖表就係咁啊，穿到呢條線見90蚊，咁但係我覺得難度高咯，唔係咁容易破到嘅，所以咧將來咧個 Hong Kong Bank 咧，如果你有機會買到咧，我哋就食呢個 range，就由呢度80蚊
至呢10蚊。如果有機會佢挨到落70蚊呢啲咁嘅水平，佢可能71蚊就已經冇㗎啦。但係呢個 range 行嘅 ，OK， 未來嘅日子係呢個 range。好啦，我最後10分鐘睇埋啲股票啦嚇，同你哋咁啊，快快脆脆答到就快快脆脆，你哋就唔好問啦，再問就問唔到啦，講其他嘢就可以。嗱，2333走雞啊，真係慘啊！我哋都贏到啊，我哋喺呢度買啊。唔係講笑，我哋收埋息啊，然後買上嚟啊！嗱，我哋而家暫時2333咧，我覺得咧佢仍然都係喺度上落嘅。咁喺日線圖上面咧，呢支棍就做得麻麻地嘅，個頂位咧，做得麻麻地嘅。OK， 佢係暫時頂住咗。咁啊，快快脆脆，跟住講埋嗰兩隻啦嚇，2318講埋。嗰隻嗱2318係破咗位嘅，佢進一步破位嘅，你會見到今日再更加上。咁我同大家講下，我睇唔到佢仲有幾多 ，OK 嗱，但係呢棍麻麻地啊，今日麻麻地㗎，今日唔靚㗎。如果你問我咧，如果今日之後咧，你叫我做咩咧？我會懟㗎。喂，你再破呢度我咪斬咯，你再破54個7毫半我咪斬咯。你再破54個7毫半我話斬咯，我搏你啫嘛，我搏你做一個回頭啫嘛，因為個大市唔得啊嘛，明唔明啊？佢呢個人做得差，今日係行得差㗎。股王啊，幫你睇股王啊，嗱股王咧就唔知邊個股啊，蠱惑個股定係股市個股？蠱惑個股係咪同一個股嚟㗎？定係唔知咩股啊？嗱，你見到咧，其實咧佢越收越窄，咁但係咧，你會見到咧個勢咧係壓緊落嚟嘅。又唔可以咁講啦，佢縮細咯，平心而論啦，你會見到佢係窄幅波動啦。有咩好講啫？我真係唔知有咩好講嘅呢隻嘢真係。冇波動，冇升幅，收息啦，股王啊。基本上係2016年7月開始做咗呢個 range 之後咧，繼續喺度。range 咯，我話唔知佢做幾耐，你又唔需要我去講翻2015年嗰隻股王啊，係咪先？992都講咗啦，佢親戚我唔講啦，佢親戚好翻啊，捱咗2年之後，嗱883，我哋去睇下883，嗱883都趌起咗上嚟嘅，不過我哋而家咧仍然都會認為佢係一個反彈。未必係一個升勢，除非佢破埋啦。冇得呃人㗎圖表，你話人畫又好，點樣都好啦嚇，隨便好多人都會即係我亦都認同嘅，係用錢做出嚟嘅。咁係咪人畫咧？嗱，你可以見到咧，佢目前咧，嗱，你呢棍咧做到去最高8個9毫2咧，縮翻咁多咧，咁而家咧都好顯而易見咧，8個9毫2就係目前而家嘅阻力㗎啦，唔係咁容易再破嘅，破咗條線先啦，破咗先上去啦，好嘛？破咗先睇翻好啲啦，暫時嚟講都係受壓嘅。好啦，仲有一隻備受祝福嘅，呢隻真係慘啊！祝福我真係同佢賭1萬次都唔怕賭啊！自從唔知邊個講26個半收水嘅時候，要買嘅時候，我真係批個頭出嚟啊！嗰陣時，你根本上你做完呢一棍，你就知26蚊會有機會做頂，跟住行咗落嚟，跟住再上翻，好啊，冇所謂啊！你破26蚊咪得咯，做咗呢棍，跟住做呢棍，我已經知佢死緊啊！我知佢死緊啊！我都同啲學生講，我話死緊嘅呢隻嘢，跟住嘣，好啦，嚟到依刻會係點咧？其實咧佢係有條支持線嘅，呢條多出嚟嘅，我哋會見到唔用多去俾翻呢條綠色線俾你睇，咁佢係穿咗嘅。如果再壓穿咧，佢會有機會壓深啲。佢視乎個大市啦，我覺得視乎個大市啦，我就唔係太建議睇好嗱。如果今個禮拜佢有能本事，而家企住咗喺呢啲位，而做緊一支周線，做翻一支陽燭，咁我會預期下星期會有企得穩嘅，都同樣企得穩。咁但係如果佢壓翻落嚟聽日4點鐘之後壓翻落23個8毫半樓下，咁我就覺得佢仲有排磨，明唔明啊？佢做咗一支喺翻而家24蚊樓上，我覺得佢收翻，佢下個星期都會好，否則嘅話我唔睇好啦。
OK， 好啦，最後3隻就係2888同埋2888渣打。嗱，渣打個周線都好嘅，渣打個周線都好嘅，佢兜緊上去嘅個周線都仲成上到，但係咧通常咧呢啲圖咧好似斷晒脈搏嗰啲咧，你真係如果要補 gap 我都唔知補咩 gap，真係千萬個 gap， 幾百萬個窿。呢啲圖咧其實喺圖表上面咧，呢啲圖係唔靚㗎，呢啲圖係唔靚㗎。就算我哋用周咧，用周線咧大把窿啊，呢啲又係窿，嗰啲又係窿。哇！如果要補 gap 咪死，咁咪要升翻去90蚊，咁依度等嗰啲咪死，冇得諗㗎，明唔明啊？嗱，但係咧佢而家係叫好啲嘅，佢係叫好啲嘅。不過咧，佢係喺79.8咧，咦？79.8咪到咯，79.8咧係會有短期嘅阻力，升唔升到另一件事啦。OK， 升唔升到另一件事啦。好啦，跟住最後。同大家去睇下美股 FB 係咪呢個啊？呢個啊，好啦，阿 May 姐問咧個 FB 嗱，如果睇圖咧，純粹睇圖啊，純粹睇圖咧，我就覺得佢會有機會再壓深啲嘅，佢會有機會壓低少少嘅。咁壓低少少，如果你話去邊度買嗱，當然啦，你會見到呢隻腳啦，呢隻腳係重要嘅，144.556呢個低位。呢度咧144.2同呢個144.5咧係一個支持嘅，暫時嚟講。如果要買咧，一定係等到接近呢一位。咁但係如果穿咧，咁佢就深啦，我哋就會深啦。我哋就會見到咧，佢會有機會咧再壓深啲，再壓深啲。佢可能會去到140蚊呢啲咁嘅水平啦，明唔明白？咁唔使急嘅，你等佢出現嗱，你見到就係呢個位啦。而家一定頂嘅144.4，一定頂啊，一定頂啊！咁睇下佢頂唔頂到啦。頂唔到嘅話，你唔該向下壓啦，向下做，繼續去揾支持啦，直至佢出現一啲唔使急嘅，等佢。我唔知佢會跌到邊度，但係佢一升嘅話，你一定睇到，明唔明啊 ？OK， 講埋隻巴巴，我哋會見到阿里巴巴。好啦，最後見到阿里巴巴so far做好嘅，今個星期而家呢一刻 real time 都做好嘅，但係琴日升咗嗱，理應今日要再破嘅。喺圖表上面咧，如果佢咁樣升咧，最好破埋145以上做得好，就會更加做得好嘅。OK， 咁如果唔係嘅話咧，係佢會偏淡嘅。佢會偏淡嘅，咁但係如果你整體去睇呢幅圖咧，你會見到而家係佢會有機會喺唔破148.259嘅情況之下，佢會喺呢度反覆，佢會可能去翻到132到149，喺呢度不停咁上落，然後去整固，然後再嚟，明唔明白？呢隻就會係咁樣嘅，暫時嚟講，因為其實上星期做得唔好嘅，上星期佢係做得唔好，雖然話琴日彈嘅，咁但係彈得幾高啫？佢連呢個最高位145.356，呢個最高位145.356都彈唔到，明唔明白 ？OK， 嗱，今日差唔多啦，咁啊股票睇晒啦，外幣睇晒啦，咁啊所有嘢都睇晒啦，咁大家唔該小心啲啦嚇。小心啲啦，因為如果個美股帶動咧，個港股咧，聽日咧嗱，記住我教咗你哋去畫嗰條線，你哋亦都可以去睇翻嗰條 support line 由今年12月，唔係應該咁講，上年12月26號引申上嚟嘅支持，呢條係重要嘅支持位嚟嘅。OK， 呢條係重要嘅支持位，只要一穿呢條支持位，只要一穿嗱，記住唔係應該咁講，只要一破壓穿咗呢條線嘅話，嗱，你哋睇我係我下晝做嘅節目，你又會每日都會 update 到，只要一破咗，我哋係撤退 ，OK， 個市係會跌嘅，明唔明白？個市係會進一步有機會248㗎啦，好冇？嗱，大家小心啦，有咩問題大家可以喺 Facebook 我密室戰鬥員嗰度就問問題啦，問我啦，我答到我一定答你哋嘅。
OK，咁啊，未來8月咧都會有啲對於我去做嘢嗰度咧都會有好多嘅改變，咁啊同大家講定先，咁啊到時密室戰鬥員都會有好多改變，你哋下晝睇嘅節目亦都會有改變，因為到時就會可能會有機會去到其他嘅平台出現。OK，咁啊，因為有人賞識我啊嘛，咁我會去咗一啲即係同一啲人一齊去合作，一齊去做節目嘅，咁啊變咗大家到時會通知大家啦。OK，而家賣下關子先。OK，好啦，咁啊咁多啦，早啲瞓啦，聽日睇個市啦，拜拜。